好，大家好，阿元。咁我係 Grandpa 啦，今次 as 一個排舞師 for 呢個 flow 嘅 program 而嚟到倫敦 Sadler's Wells 呢一度。今次嘅呢個 program 係首先好多謝有呢個 program 可以俾我哋或者俾我去接觸到更加多一啲可能關於無論係 theatre 好定係編排上嘅，甚至我覺得其實有好多或者好 inspire， 其實每一日都有唔同嘅嘢，包括係可能第一日 Ivan share 嘅嘢，有好多唔同嘅方法，有好多唔同嘅 game 俾我哋去 explore 一啲新嘅 movement 啊，或者係一啲新排舞嘅 concept， 甚至可能係一啲好唔同面向，即係可能講緊我哋一個 dancer 咁點樣去經營一啲嘢，可能係經營一啲佢自己嘅事，或者已經講緊嗰件事唔係只係跳舞咯，可能佢嘅對佢嚟講 hip hop theatre 嘅定義係乜嘢嘢？咁可以係嘗試跳舞，咁可能跳舞得嚟，可能係有一啲合作唔同嘅單位，即係唔一定淨係全部跳舞。可能佢有個 work， 我記得好得意係佢會同一啲 media 合作，可能會有一啲animation 出嚟，跟住好似如果係有變咗隻 game 又會點樣樣咧咁樣。咁我覺得呢啲都係幾立體幾得意。咁跟住第二日就trigger 到多啲可能啲情緒上或者一啲感覺上嘅嘢啦，跟住同埋係俾咗好多方法我哋去睇一啲嘢，一啲唔同角度嘅嘢，例如係可能我哋跳一啲 movement 喺唔同角度睇效果會點樣樣啊 ，focus 啊，因為其實呢個 trip 好多時都係我哋一班人過嚟，喺呢個過程就不停互相認識緊，大家都 show 到一啲可能唔同嘅一面俾大家睇。原來可能呢個人俾我嘅感覺同我依家即係實際相處嘅感覺係好唔同嘅，我覺得。咁我就會覺得呢個 bonding 都好 nice 對我嚟講。